頭先啲燈同腳架一樣，你唔好問我邊一部最好，因為3個有佢自己用途。例如我真係要出 outdoor 嘅時候，我就一定係揀呢一個，因為呢一個咧其實一插落去嗰個手機咧就已經用得㗎啦，係啦，係跟住呢邊一插 headphone 就用得㗎啦。咁咧撳嗰啲掣咧就有嗰啲掌聲啊、蛙聲啊、笑聲啊，係啦，就已經有㗎啦喺入邊㗎啦。同埋佢咧入邊係藍牙，咁你駁另一個電話嘅時候咧，係啦，你只要藍牙咗佢咧，咁佢就會自動有音樂，可以做到背景音樂，係啦，聲卡嘅用途係啦。咁而呢個背景音樂咧，只有你自己聽到，外邊嘅人係聽唔到嘅，係啊，所以就唔會嘈到人嘅。係啦，咁呢個係我自己常用嘅一個戶外聲卡啦。我也記着每刻往事，也記掛你在哪兒。問我心中想什麼，遠方天空也是同一個。每當星飛過，向天空説話，相信你總必可聽到我。諗住係打咗啲氣氛啦，或者個內容係傾偈嘅，咁我就平時就比較常用呢一部啦，因為佢本身嘅聲效啲聲係好靚嘅。嗱，因為咧聲卡好得意嘅，佢咧其實基本嘅一啲嘅掌聲啦、笑聲啦、嗰啲哇嗰啲聲啦，咁一定係部部都有嘅。但係咧總有啲係哇得好聽啲，有啲係笑得開心啲嘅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我試過咧，佢係笑得最開心嘅，同埋佢啲掣好撳啊。係啦，聲效方面佢啲掣好撳，係啦。咁咧，如果你係 set 定一個固定室內地方咧，咁我就會中意用呢一個多啲嘅，係啦。因為呢一個咧雖然佢方便，但係咧佢嗰啲拍手聲係好散嘅，同埋嗰啲笑聲好細聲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明顯啲係唔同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就專係放傾偈嘅，即係你 set 喺一個室內環境傾偈。啲丸咩啊？哇，陰兒係啊 ，Eva 啲丸大成咁，係啊，佢滾到咁係會大粒嘅喎。我真係做啱喎。佢係咁講係會大粒嘅喎。喂，跟住我知啦，第時咧啲客買咗咧，跟住問，喂點解咧？我食嗰粒冇朱喬老師直播嗰粒咁大嘅？因為你未滾咯。你仲要滾多一粒鐘咧，包你大，包你大粒過朱喬老師食嘅嗰粒。好啦。啊，米線都可以變意粉咁粗。耶，欣欣，耶，喂，記得分享出去喎，大家入到嚟嘅朋友。好啦，咁仲有一部咧，呢一部咧係啦，就係咧專係唱歌嘅，係啦，唱歌呢一個咧係個聲係最靚嘅，因為呢一個咧都可以唱歌，其實佢都有嗰個嘅唱歌嘅嗰個功能嘅，即係佢有啲毛可以俾你教嘅，即係例如你變啲娃娃音啊、男變女啊、火雞姐聲啊，佢都係有嘅，全部都有嘅。幾部都有得變嗰啲聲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一部咧，同呢一部嘅分別咩咧？呢部係單聲道，呢部係立體聲，係啦。你一聽就知㗎啦，係啦。你一個耳筒一聽你就知啦，完全兩個世紀嘅事情嚟嘅。寂寞是孤單等你，在深宵多冰凍，越要不想起，但卻偏想起共你虛假的抱擁。也許我明晨離別，或你會了解在孤單中的心痛。你會發現這當天的約誓，竟已看不懂。係啦，咁就如果你哋都想了解多啲呢一啲咧，咁啊第時可以有機會咧，我就拍多啲唔同嘅啲視頻同大家分享關於聲卡啦，係啦。好不好看？係啦，哇！死咯，我又買嘢啦！咁好睇嘅呢件，姐姐你其實係讀佢哋定讀我㗎？點解件件都咁好睇嘅？點解件件都咁好睇嘅？呢一個咧有3個色，係啦，咁咧有個灰、淡灰、好淡灰、雲石灰咁嘅白色，跟住有個深藍色，陣間近啲俾大家睇。哇！仲有呢個色，我推介呢個色，呢個色好難揾衞衣，呢個色真係好難揾衞衣，好少見有呢隻色嘅衞衣。